阿京去野餐有咩建議啊？一個小食，一個主菜，加個甜品，夠唔夠做？咁堅，我怕啲 friend 話我招喎。椒，我都冇用香蕉。大家好，我係 King 啊，歡迎大家嚟到大風吹。咁咧霹靂咧做啲心機嘢，打卡影相都開心啲啦。咁我哋今日咧會用風師傅嘅鹽酥雞，然後咧我哋用紫米做兩款菜式，一款咧係一個紫米蟹柳蛋飯卷，另一款咧係一個芒果椰汁紫米卷。霹靂點少得飯團啦，先將牛頭牌嘅有機紫米沖洗2次，然後再浸30分鐘。今次用嘅牛頭牌白米採用頂級泰國茉莉香米，有晒泰國商業部頒發嘅原裝泰國茉莉香米品質保證標誌，自設嘅泰國廠房，品質實有保證啦。好啦，我將洗好嘅白米同埋浸好嘅紫米咧放咗落煲度啦，咁加入適量嘅水啦，咁你就可以擺入去煲啦。喺煲緊飯嘅時候就可以整咗個餡先。今次有切咗絲嘅蛋同埋蟹柳，咁我哋少少調味先，落少少鹽嘅調味。咁咧我就會落少少沙律醬啦。咁隨你喜好落多少少都得嘅，有時我中意食啊，落多啲啲。咁亦都中意可以落埋蟹子都得添。咁啊落埋麻油，撈勻佢。咁一間會喺個飯團裏邊就唔會咁易鬆散啦，因為其實個飯咧你要壓實佢啦，但係裏邊啲餡咧都係靠個沙律醬去撈勻去黐實嘅，咁同埋唔會咁乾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咦，聽到啲飯煮好咯喎，咁咧我哋將佢倒入一個大碗入邊。首先咧就將啲飯咧攤平，等佢攤凍先，咁就唔好完全凍晒喎，因為咧太凍嘅話咧啲壽司醋撈唔到入去㗎。之後咧就可以將個壽司醋咧加入去撈勻。點解要用保鮮紙嘅？哦，因為咧，如果用手壓咧，你未有咁好技術咧，咁就好難嘅。而家用保鮮紙就幫到你啦。咁首先咧，就將個飯咧放喺中間，大概100g 度啦。形狀就唔太緊要嘅，最重要係預個餡咧會放喺中間嘅。咁俾定個位佢。咁個餡咧大概40g啦。當然你擺多啲落去，嗱包唔包得實就靠你功夫啦。咁係咁壓實佢，我哋要咁樣對接輕輕。做咗形先，唔好第一下諗住將所有嘢攬埋一嚿，因為一定會爆餡嘅。逐邊收，慢慢個形就會出嚟噶啦。如果發現唔係喎，我到最後個頂真係爭少少先合得晒啲米嘅話，我就再加多少少。咁我經驗咧話俾我聽，呢個 OK 嘅。咁好啦，當你個形狀接近三角形啦，可以似樣啦。咁但係你好難去捏到實佢咧，咁就點做咧？就將個保鮮紙對接。輕輕撳一撳，反轉，咁樣去撳佢，咁就會壓實咗一個形，好靚噶啦。喺屋企咧就可以用保鮮紙呢啲簡單嘅工具都做到，又或者買一個膠嘅飯團模去壓實佢，咁就又簡單又方便又市正啦。小朋友都做到噶。然後咧放入雪櫃雪15分鐘定型。點解要烘紫菜嘅？因為啲紫菜咧烘咗之後咧，佢會更加脆，同埋佢會更加香嘅。好啦，咁依家咧雪咗15分鐘到啦，咁個飯團佢定咗型啦，咁然後你就可以攞出嚟，咁咧然後將個飯團咧就包咗個紫菜去，咁就可以上碟啦。你拎住呢包嘢犯晒規噃，都唔使煮嘅。喂，今次係偷住雞先啦。喂，如果你有興趣想睇我整鹽酥雞，留言俾我，下一次拍一集俾你睇。呢類嘅炸物咧，多數有2個方法去做嘅，一係咧就用氣炸鍋，一係就焗爐。今次咧我就用氣炸鍋，溫度大概華氏380度，時間咧大概10至14分鐘。好，咁依家咧大概炸咗6分鐘到啦，我哋而家攞出嚟反一反佢先。
等佢均勻啲，再繼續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，咁依家 rest 咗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倒落個密實袋度。好，然後加入呢個鹽酥雞粉。開頭咧就唔好加太多，就加少少先。shake 一 shake 佢，再試味。唔夠咧就再加多啲。幾簡單。馬上置入無情廣告一波。如果怕野餐唔夠飽，唔使驚，仲有公仔炒麵王。裝好個熱水帶出去，3分鐘後倒咗啲水，再落醬撈一撈，成個味道都出晒嚟。主要有3款經典口味：蠔油海鮮、特色香辣同埋避風塘。之後仲有3款新口味：蒲燒鰻魚、港式沙爹牛肉同埋五香肉丁。捱夜打機肚餓都係你涼拌之選。各大華人超市有售，大家快啲去買啦！哇，講咗咁耐，我都肚餓先。哇，講真，講咗咁耐，我都有啲肚餓添。拍翻個先。仲有剩低嘅紫米可以整埋甜品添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用磨粉機將紫米磨成粉末。咁而家咧將紫米同埋所有粉類放喺個兜度啦。然後呢兜係椰奶加牛奶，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慢慢加入去啦。啲粉沉底嘅話咧，要記得搞底部，因為有時可能喺底部咧你冇撈勻。咁用打法打都可以嘅，冇乜所謂。最緊要撈勻啲粉。咁同埋逐少加入咧，就令佢容易啲撈勻咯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過篩。咁又揾一個淺身嘅盤，因為你攞去蒸嘅。咁佢薄身啲、淺身咧就會快啲熟咯。如果太厚、太高身咧，就蒸得時間會耐啲。咁過篩嘅作用咧，就係將如果你有啲粉粒啊未撈勻啊，就可以呢個時候過埋去。就會更加滑啦出嚟。依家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糊咧直接攞入去蒸，蒸大概30分鐘。我想問下咧，點解要包保鮮紙嘅？哦，因為咧包咗保鮮紙之後咧，咁你啲倒汗水就唔會滴翻落去個糊裏邊，就唔會令到溝淡咗個糊咯。今次用太高嘅芒果粒，首先咧將一半芒果打成蓉，而另一半咧就留翻先。咦，除咗啲芒果之外，仲有啲咩可以揀啊？啲生果其實咧揀翻啲時令生果就得㗎啦。我建議咧，如果中意酸酸味味咧，就揀士多啤梨；重口味嘅榴蓮都得㗎喎。其實你中意食咩生果咧，就可以落啲咩落去㗎啦。咁我而家先將佢 blend 爛先。咁然後咧將剩低嘅芒果粒咧加落去。我哋想食得多啲芒果咬口嘅，你落多啲芒果粒就少啲芒果漿咯。完成之後，依家咧我哋倒入個模度啦。你可以用你中意嘅形狀啦、模具咩都得嘅。我中意呢個模具啦，因為佢出嚟嘅效果咧個形狀幾靚，好似個波咁。轉頭咧就用保鮮紙包好，咁就放入雪櫃雪1個鐘頭到啦。1 hour later。好，咁呢個芒果餡咧，我哋已經雪咗1個鐘頭噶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攞出嚟先。咁一間咧就包個紫米卷，係啦。咁記得未包之前咧，記得放翻冰箱雪住喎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將蒸好嘅皮咧就攞出嚟啦。咁趁佢仲熱咧，我哋就要抌落個兜度，然後將啲植物油同佢混合，直至到呢啲油入晒去為止。咁如果咧你驚熱嘅話咧，可以用匙羹去攪勻啦。咁你見到依家咧，其實成個狀態咧，啲油分已經入咗入去個麵團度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可以包保鮮紙。咁留意喎，保鮮紙咧包咗之後咧，就唔好咁樣包面，因為啲水蒸氣會喺裏邊會滋生細菌。咁我哋要撳扁佢，等你掂住個麵團，咁樣攤凍。就唔會有倒汗水㗎啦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頭先將嗰個紫米卷嘅皮咧雪咗陣咯喎，依家就攞少少出嚟，大概咧1粒雲吞咁大粒，咁就撒少少粉啦，底面都要撒啲粉喎。屋企有硬麵棍就用硬麵棍，咁咧就可以輕輕咁碌平佢啦。要留意嘅位咧就係記得佢個底咧好易黐住嘅。咁如果你發現佢開始黐住張台咧，就輕輕撒少少粉，咁就輕輕咁碌開佢啦。然後碌到去一個圓形嘅形狀就可以㗎啦。呢個時間咧就可以攞翻頭先急凍咗嘅芒果餡出嚟，面咧就向下向上包。
最後咧有多餘嘅皮咧就搣翻出嚟，咁就完成啦。要食嗰陣咧就放喺室溫解凍5分鐘先，外面係煙韌嘅口感，入面就好似雪糕嘅質地，夏日炎炎就最啱食佢噶啦。好，人齊開飯。哇！呢個飯團其實可以攞嚟帶飯都得嘅喎。霹靂打卡一流啊！